嘅主要嘅菜就係呢兩個。完成。我講一講點解我會突然之間有呢個企劃想做呢件事啦。個故事嘅發生係源自於我早幾排就發咗一個夢，就發夢見到我自己變咗隻牛，跟住我係真係見到我下半身咧，好似俾人削我個片一塊一塊削出嚟。然後我嗰下係 feel 到身為一隻牛嘅恐懼。我嗰 part 係有成功地食大部分都係菜。我唔知我可唔可以做到有一日真係完全食齋，但係我覺得 at least 喺呢一個 moment， 我可能仲會對肉有少少 crave。咁但係我就希望呢條片呢，可以俾大家一個出發點。咁我都簡單分享下平時 hea 地我會點整啦。咁我主要其實都係將啲菇啊、瓜啊、菜啊就咁落啲蒜頭炒一炒。是時候表演真正的技術了。然後呢，就係呢個簡易版 hummus 嘅食譜。我自己本身係一個超唔中意食豆類嘅人嚟嘅，咁但係呢一個咁嘅做法呢，我又覺得好好食喎。咁其實個做法呢都好簡單嘅啫，你就將個畫面見到嘅呢啲材料連埋 chickpeas 就咁擺落個 blender 度，咁你就一邊擺一邊試味啦，試到啱自己口味呢，咁就搞掂㗎啦。係好好食嘅呢個醬，超百搭。本身聞到陣肉味就好想食咯。咁不如食啦。唔得。聽日先開始試咯。聽日先開始食素啊？J 零係咪好似連登界 J 咁樣？咁我之後嘅 brunch 咧，其實都係用翻呢個 hummus， 跟住之後就咁加啲菜喺上面，就變成一個營養三文治。都係啲招菜嘅表皮。鮮豔嘅魚肉，仲有滿滿嘅油，Omega 3，最中意食嘅魚眼。Oh my god！ 好邪惡，但係我係冇得食。咁我嘅晚餐就繼續食齋啦。咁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好唔中意食菜葉類嘅菜嘅，咁所以菇啊、瓜啊係我屋企長備。咁呢個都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炒晒啲菜，跟住打2隻雞蛋入去，最後再加啲豆腐增加個 protein 啦，然後就完成咗呢個滑蛋炒菇啦。我呢個炒滑蛋嘅秘訣呢，就係閂咗火之後倒啲蛋漿入去，就咁吸個蓋，咁佢煮完出嚟呢，就唔會太老。今日係我食齋嘅第5日啦，咁就距離我要可以食肉嘅日子越嚟越近。但今日啲趕時間，所以求其整咗一個之前整剩嘅 hummus 啦，hummus 醬就咁搽落塊麵包度，同埋咧呢個超中意食嘅自己整嘅溏心蛋。我今次呢個素食嘅計劃呢，其實我係做唔到 vegan 嘅，因為我蛋奶其實對我嚟講真係好難戒啦，即係我係超中意飲奶嘅人嚟嘅。咁我想分享下我暫時食素嘅心得啦。其實我認同大部分人覺得你要做1個禮拜嘅素食者係唔難嘅。5日嘅時間對我嚟講呢，我嘅慾望味都好大。但我譬如一睇到啲 real 食嘅 real，我超中意食嘅，我係會好想食嘅。我有一樣嘢我想 share 下，就係關於食肉呢一個問題呢，其實我都幾 struggle 嘅。我一直 buy 嘅嗰個諗法就係呢個世界本身就係弱肉強食，即係等同喺自然界入邊有隻獅子會去食一隻兔仔㗎嘛。咁獅子捉兔仔係一樣極度自然嘅嘢，你唔會去 blame 隻獅子話佢殘忍㗎嘛。咁而人類就係用咗一種科技成為我哋嘅武器咯。我哋用咗呢一樣武器去食一啲我哋可以處理到嘅嘢，我哋可以控制到嘅嘢。但係呢一樣嘢呢，我早排睇咗荼毒室同埋馬田嗰條片之後呢，令到我打破咗呢一個諗法啦。我哋係有呢個能力去食肉，亦都係似乎係符合大自然嘅規則啦。咁但係我哋係咪可以應該要容許人類繼續用呢個殘暴嘅方法，繼續去無限傷害呢個地球？而我俾我自己個答案就係唔應該咯。咁當然你可能會話我咁樣，喂，你好假啫，你講到咁，但係你自己又唔戒晒食 vegan。同樣都係喺荼毒室條片講到嘅，就係
勿以善小而不為咯。即係我知道我真係中意食肉嘅，我暫時冇辦法一下戒晒，真係完全做一個 vegan。但係我盡量，可能我真係嚟緊會慢慢開始我嗰個飲食嘅習慣係一個禮拜可能2日食素，at least 又俾咗少少嘢俾個環境，盡咗少少我可以做嘅嘢咯。即係雖然嗰個力量係好細好細，或者當你再睇入啲，可能入邊又有更加多其他嘅問題啊，例如你就算食 avocado 又去揾啲勁廉價嘅工人，然之後又係咁樣虐待人哋，即係其實個社會有太多問題係我哋控制唔到。勿以善小而不為。我發現我食素都可以好好食，呢個又係超容易整嘅溏心蛋。你好，非常完美。辣豆腐番茄湯，呢個係我跟人哋個食譜改裝咗，變咗做辣嘅湯，超好飲，超易整。入邊呢個係醬燒茄子，再加咗啲菇，哇！真係好香啊，好想食啊！呢個係俾我隻貓。